Hello，Phoebe 你好。你好啊，你好。係啊，今日你嚟做咗生物波檢測啦。係啊咁你覺得而家做完之後個效果係咪幾好啊？係啊，因為知道自己身體有啲咩少少嘅瑕疵啦，係咁就變咗配合啲supplement嚟食咧，就會更加精神，係好似你咁好，係嘛？係我見到你咧越嚟越靚，越嚟越精神。係啊，你越可以嚟越嚟越分享下你食咗呢啲產品之後個效果係點樣？就我食咗之前咧，我係食1條嘅 MMA 嘅啫，MMA 一條係嘅 MMA 咁啊，跟住咧我就食多每日食2條啦，咁真係咧個精神都好咗好多，同埋咧係好好瞓，係啦，即係個睡眠質素係改善咗嘅，係啦，咁加埋呢個金海參係啦，金海參咧就即係覺得自己真係精神飽滿，係充滿活力，都好緊要啊！我覺得啲好似有啲炎症都改善咗，係嘛？係啊，即係唔會成日喉嚨好似咧有啲嘢吸住，即係係啊，即係個免疫力又提升咗啦，係啊冇錯健康咗啦，少咗病痛啦，又精神咗啦，又有活力啦，咁樣都好好嘅喎。係啊，同埋我見到你係靚咗嘅，多謝係啊，一次比一次精神同埋靚。咧其實我哋配合好多營養補充品咧，係啦，可以幫我哋增強免疫力啦，同埋咧改善我哋身體嘅炎症啦，跟住從而得到健康，同埋咧越嚟越好，越嚟越精神。係啦，繼續加油。最緊要個身體健康，大家都要身體健康。係啊，多謝 Phoebe。唔好客氣，多謝晒。